Hello，今日12月18，咁咧就嚟聖誕啦。咁咧今日介紹一啲小廢包同埋有幾件 accessories 啦。咁大家可以買嚟做聖誕禮物啦，或者自用都得。咁首先講咗件 accessories 先啦，就係呢條牛仔布嘅皮帶啦，橡筋淡金 CC logo。咁呢件全新嘅75碼，咁咧有襯袋有盒，呢件價錢係8990。咁佢係少少橡筋啦，咁咧可以咁樣，就啱啱好。着冷衫攬喺出邊，或者係做皮帶，其實都 OK 啦。呢條皮帶就都好百搭啦。呢個牛仔布顏色配金球，咁咧呢條係8990。如果想試個碼嘅話，可以嚟門市睇下，或者上我哋網站睇個 size 都得。好，跟住就係呢個 Chanel 發嘅，跟住有個 logo 啦，黑色蝴蝶結，跟住後面有銀色頭嘅。咁呢件咧就係5280，都係全新嘅。可能可以咁樣紮一半啊，跟住夾呢度都得。就都好啱聖誕，佢個蝴蝶結。好，呢個係5280，全新嘅都係。跟住就係呢個鎖匙扣，都係 Chanel 嘅獅子呢個。咁佢個金色配黑色啦。咁咧呢個做聖誕禮物都係好好嘅，因為6500呢個6500全新，咁咧可以掛喺個袋上面啦，或者咧你掛喺呢度都得，即係裝飾。咁呢個都好百搭，呢個色勁精緻，咁做聖誕禮物都勁好咯呢個。呢個係再講多次係6500全新嘅 Chanel 鎖匙扣。好，跟住咧就到小廢包啦。咁首先係呢個啦，薄荷綠嘅顏色 Chanel 羊皮，跟住有個金頭可以較長度啦。跟住配金球，薄荷綠配金球。咁咧上身係咁樣嘅，可以執咩啦？執咩？或者較長啲，執咩？或者係再短啲都得咁樣。呢條帶就短啲咯，着得薄啲就都可以斜孭。呢個咧就依家係11500， Chanel 全新嘅呢個都係。好，下一隻都係 Chanel。因為紫色 Chanel 都係羊皮嘅配金球，咁但係個鏈唔一樣啦，個鏈係呢個金鏈啦，跟住有少少特別啦。呢個係 Chanel logo 啦，跟住呢度都有 Coco。
呢個咧就再細少少啦，就 Q 啲，就可以斜孭咁樣，斜孭。斜孭咧，前面都會見到呢個 Coco 呢個都幾 Q。或者執咩都得，執咩？呢個膚色齊晒嘅，呢個係有膚色全新嘅紫色 Chanel 小費包，11,900。好，跟住下一隻都係紫色嘅，呢個係淺啲嘅紫色，跟住呢個大少少啦，咁佢都係配金球啦，咁樣，但係佢條鏈咧就係咁樣，就皮嘅鏈。呢個咧都係羊皮，然後都係呢個係14,990，14990，咁佢上身就咁樣。呢個就比較糖果色啲嘅紫色。其實紫色啊，呢啲綠色其實都唔係好難襯，佢個色都易襯，咁都可以執咩？OK，好，呢個14990，啱可以上門市睇下，或者網上落單都得。跟住咧就有個黑色嘅羊皮，跟住呢個係佢背後係咁樣，呢個係個膜啦。咁咧佢勁 Q 啦，佢呢度有個 Chanel logo 啦，跟住就可以咁打開，咁樣打開。咁裝下啲散紙啊、卡啊嗰啲都 OK。跟住佢就係呢個皮加呢個金鏈啦。呢個咧，呢一款就係18,200，都係全新嘅 Chanel 一個前夾啦，復古。咁我上身俾大家睇下先，呢個咁樣，呢個就勁 Q 咯，好似孭咗個散紙包起身咁樣。咩係可以執咩啦？執咩就咁樣。好，呢個18,200 Chanel 全新前夾，18,200。好，跟住下一個係呢個銀色山茶花呢個小費包，銀色。佢都係差唔多手掌咁大啦，但係佢有呢個山茶花呢個樣啦，同埋佢條鏈都係呢個皮穿鏈嚟，都係咁樣。我上身俾你睇下，咁呢個咧，今日介紹嘅啲費包咧都好百搭嘅，
銀色其實襯呢個黑色灰色啊，其實都 OK。或者襯牛底褲啊、裙啊都 OK 啲。好，你執咩都得。呢個咧就11,900，11,900。有層袋啦、盒啦，同埋嗰個保卡。跟住咧就係呢個勁 Q Chanel 嘅呢個 Nano 鏈大包，領面嘅小牛皮，跟住配金扣，勁 Q，好似個迷你手袋咁。仲有手抽位啊，跟住咁打開，跟住都係配黑金鏈啦，咁樣。呢上身就咁樣，咁樣。好，咁呢一個咧就係29,200，29,200。領面小牛皮 Chanel 嘅 Nano 袋，29,200。好，跟住咧就係呢個 Chanel 嘅呢個煙盒包，就係黑色荔枝皮配淡金扣。咁咧條鏈都係咁樣啦，呢條鏈啦。咁呢個就大啲啦，可以裝到多啲嘢啦，即係唇膏啊、補妝嗰啲都可以裝埋落去。或者卡好大嗰啲其實都裝到啊，耳機啊嗰啲都可以裝到。咁咧上身俾大家睇下，咁樣。呢個都好百搭啦，同埋大少少。如果大家中意裝到多啲嘢，就呢個都 OK。跟住就咧咁樣。咁咧，如果你中意再短啲咧，你就可以入面呢條帶咧拉短啲，即係可能拉短啲，打個結咁樣。咁咧，你就可以變咗個手揸包，咁其實都勁 Q，可以咁樣拎住，或者係你個長度其實可以自己再調啦。至於你入面呢個位打個結就 OK。咁呢個咧就係13,990，13,990，黑色荔枝皮淡金球煙盒包。好，最後一個係呢個 Chanel 嘅蝦肉粉貝殼包配呢個金鏈，佢係少少橙同埋粉啦，淺色嘅。咁呢條鏈咧就係咁咧，呢個係11,500，11,500。咩上身？咁如果咧大家着啲
深色啲嘅衫，其實孭個淺色嘅袋其實都幾靚。咁樣。如果唔想要黑色，但係又驚其他顏色難襯，其實呢個都係首選，因為呢個好好襯呢個顏色都。又驚 sharp 啲嘅顏色嘅話，咁呢個又係啦。如果你條帶咧覺得太長咧，可以呢條帶覺得太長咧，可以自己咁樣翹兩個圈。我哋翹3個圈，跟住埋，咁就可以咁樣拎住啦，或者係變咗手環啦，上膊都得。咁樣。好，呢個11500，11500。有興趣可以嚟睇下，或者上我哋網站睇都得。好，咁今日介紹嘅就係咁多啦。咁大家有睇啱咩聖誕禮物，可以嚟門市買或者上網買都得。好，今日係咁，拜拜。